而係喺包間嘅門外。聽到莫小魚向佢哋要票，不由得笑啦，望向阿南。相較之下，阿南仲係太剛硬咗啲啊！我要見入邊嘅人，你而家同我拉開，否則你自己知道後果嘅。鷹眼男人行上前一步，撩開咗衫嘅前襟。呢個唔係不經意啊，而係故意嘅。莫小魚分明見到佢腰嗰度插住把槍，咁係赤裸裸嘅威脅啦。如果莫小魚唔閃開，呢把槍可能就會指住頭啦。可以俾敵人造成致命一擊嘅，永遠都係出其不意，攻其不備。按照一般嘅邏輯，鷹眼男人行上前一步，露出自己腰間嘅槍，一般人都會後退，或者係乾脆嚇到走佬。但莫小魚卻冇啊，因為佢懂得點樣攻其不備。佢亦都向前行咗一小步，兩個人幾乎貼埋一齊。但係呢個時候，莫小魚卻係一伸手喺鷹眼男人條腰嗰度，將支槍掹咗出嚟，攞喺自己嘅手入邊，開始把玩咗起身啦。而鷹眼男人見到呢一幕，再去睇自己條腰，毛都冇啊！呢下佢唔再係上前同莫小魚理論啦，而係匿喺兩個壯漢嘅背後。你嫌命長啦，將支槍掟翻過嚟，快啲！嚟搵人見面就好好講啦，你睇下你嗌生嗌死咁搵人係唔係啊？嚟啦，入嚟講啦！莫小魚攞住槍，擺咗擺手入咗包間。阿南一睇莫小魚攞住槍入嚟，順手就向腰間摸過去。呢個係條件反射，一瞬間先至明白莫小魚唔係敵人。睇嚟呢支槍係門外嘅嗰個男人嘅。今集就到呢度結束啦，大家聽咗咁耐，你最中意邊個女性角色呢？歡迎大家留言討論，我哋下集見啦！莫小魚坐翻自己頭先嘅座位，望咗眼求天光。哇，係呢個年頭真係鳥槍換炮啊！係個人都敢用槍啦！就喺莫小魚講緊話嘅同時，嗰個鷹眼男人跟住行咗入嚟，兩個保鏢好似門神咁一左一右企喺門口，手亦都摸住腰，睇樣入邊仲有武器，唔知道係刀定係槍啦。但係莫小魚覺得刀嘅可能性大一啲，如果係槍嘅話，呢個鷹眼男人肯定攞出嚟對付莫小魚啦。裘天光嘅眼睛依然喺舞台上邊，並冇擰轉頭望一眼入嚟嘅呢條友。有阿南同埋莫小魚喺度，而莫小魚又可以輕而易舉咁將對方嘅槍攞過嚟，裘天光就唔覺得有幾危險啦。鷹眼男人出力咁掘住莫小魚，因為莫小魚手入邊攞住嘅係佢嘅槍啊。但呢個時候佢卻發現莫小魚喺度進行一個奇怪嘅動作，撩起台布，將手槍抹咗一次，直到佢覺得足夠乾淨啦，咁先至將手槍放翻喺台面。講啦，咩事啊？呢個時候一段相聲結束咗，新嘅演員仲未上嚟，裘天光擰轉頭問。鷹眼男人望向莫小魚就話啦：先將支槍還翻俾我。吓？冇咗槍你就冇膽講啦？裘天光問完之後，亦就唔再講其他啦，擰轉頭繼續睇相聲。而莫小魚則係更加無聊啊！一伸手將裘天光放喺前邊嘅羊皮手襪攞咗過嚟。佢喺南方絕咗大半世，嚟到北方出門就必帶手襪，如果唔係就抵唔住北方嘅寒冷。阿南一直注視住莫小魚嘅一舉一動，見佢攞起裘爺嘅手襪戴咗，然後將台面上邊嘅手槍拆解，幾乎可以拆落嚟嘅都拆開咗啦。佢係賭眼前嘅呢個鷹眼男人裝唔翻啊！其實就算係玩槍嘅高手，
冇返嘅3-5分鐘都唔係幾可能全部裝返上去嘅。彈夾入邊嘅子彈一粒粒咁俾佢射咗落嚟。到咗最後，台上邊除咗幾隻茶杯同埋花生之外，全部都係槍射落嚟嘅零件。莫小魚起身撩起台布，將茶杯放到冇台布嘅台面上邊，將台上嘅手槍零件同埋嗰啲花生一齊兜咗起身，好似係一個小包袱咁遞咗俾鷹眼男人。嗱，俾你嘅槍還俾你啦，有事講事，冇事躝屍趌路，唔好耽誤我哋聽相聲啊！鷹眼男人顯然係俾莫小魚激到爆啊，兩隻眼都紅晒，青筋飆晒出嚟。喺津門呢笪地方，冇人敢咁樣同佢講話嘅。眼前嘅呢個老坑雖然有啲來頭，但呢個後生仔到底邊度趌出嚟噶？吩咐事嘅人冇講過有咁樣一個人啊！兄弟，做人唔好太過喎，呢度係津門嘅地盤，唔係香港。喺呢度就要遵守呢度嘅規矩，否則大家都唔好睇嘅。鷹眼男人就講啦：規矩？我都係想知道你呢度都有咩規矩。裘天光皺起眉問：舅爺，我係……鷹眼男人見裘天光問佢，於是將話頭轉咗去裘天光嗰度。我唔想知道你係邊個，你淨係講嚟呢度咩事就得啦。我已經好多年唔問江湖嘅事啦，同我冇關嘅，你最好唔好講。裘天光打斷咗對方嘅話頭。咁好啦，我就長話短說。舅爺，呢個世界上嘅錢好多嘅，賺錢嘅地方亦都好多，你又何必叉隻腳埋嚟呢？仲係返香港養老呢？鷹眼男人就講啦：哦，你嚟呢度揾我就係為咗話俾我知何俊升公司嘅事，要我唔好插手咯，係唔係啊？裘天光就問啦：係呢個意思？係你嘅意思，定係有人託你俾我大話啊？我邊度有咁雄厚嘅資金啊？老實講啦，而家嘅津門有啲亂。舅爺，你都已經玩咗成世江湖啦，唔通睇唔明白呢度入邊嘅事？仲係唔好叉隻腳埋嚟啦！你咁咪喺度威脅我？裘爺就問啦。鷹眼男人冇出聲，但係默認啦。莫小魚望向裘天光，想睇下呢位曾經嘅江湖大佬到底會做咩反應。不過令到莫小魚擔心嘅係呢個收購怕係遇到大麻煩啦。莫小魚雖然唔識得呢個鷹眼男人，但係呢單生意有江湖人參與入嚟，呢件事就更加複雜咯。津門開埠好早嘅，喺解放之前仲係租界。雖然解放之後經過咗咁多年嘅清洗，啲污糟邋遢嘢少咗好多，但傳統仲喺度，魚龍混雜係難免嘅。呢個鷹眼男人肯定唔係話事人，但一定係受咗某啲人嘅指使，就係唔知道鷹康寧可唔可以擔得住啦。我如果繼續叉隻腳埋嚟呢？裘天光摸住自己啲鬍鬚就問。鷹眼男人牛晒咁望住裘天光，一切都係意料之中嘅事。呢條老坑唔係咁好客嘅，但係佢既然接咗呢單嘢，就要做落去，否則佢喺津門將會成為一個笑柄。舅爺，咁就對唔住啦。先唔好講對唔住，我知道行黑嘅人最講面子，你返去話俾你背後嘅人知，就話係我講嘅。雖然呢啲年我唔喺江湖上邊行啦，但係嗰啲徒子徒孫仲係聽我嘅話嘅。你返去問下佢哋嘅屋企人係唔係都喺海外安家？
外國銀行嘅錢係唔係仲好密實？如果有人再叫你嚟搵我哋再嚟傾下啦。裘天光嘅話好霸氣啊，一下就將鷹眼男人鎮住咗。裘天光擰轉頭講啦：你以為而家仲係改革開放之前，嚟一趟大陸好難啊？而家從香港到津門，早晨嚟，做完事都唔使耽誤返去飲下午茶。我都係想講，何俊升嘅生意我做硬啦。呢個係我叫你帶返去嘅話。可以講啊，裘天光嘅呢句話打咗喺呢班人嘅喉核上邊。可以參與呢件事嘅人，肯定係非官即詭。呢啲人最大嘅愛好就係賺咗錢，將屋企人送去國外，返學亦好，移民也罷，反正唔會喺國內留嘅。但真係如果到咗國外，裘天光一句話就可以令到呢班人身首異處，仲唔知道係邊個做嘅。喺嗰種地方，叫天不應，叫地不靈，咁唔係等住俾人鋸咩？所以唔好睇佢哋咁囂張啊！嗰個只不過係未揾到佢哋嘅命門。莫小魚覺得裘天光嘅呢一招使得好好啊！裘天光亦都講啦，既然好似鷹眼男人咁樣嘅人，早晨叫人喺香港過嚟做咗你，下午都唔耽覺返去飲下午茶。今集就到呢度結束啦。鷹眼男人走咗之後，裘天光繼續睇相聲，但係阿南就冇咁淡定啦，望咗莫小魚一眼，又出咗去守門口啦。佢嘅職責係要保護好裘天光。本嚟以為大陸嘅治安會好一啲嘅，但係估唔到竟然會俾人揾上門添。裘爺，冇事啦，抑或者我哋返去嚟。莫小魚就喺度勸啦，真係要打起身。莫小魚覺得自己可以走得甩，但係裘天光咁老就唔一定啦。佢又唔可以見死不救。再講啦，裘天光喺洪門嘅地位好高，話唔定自己以後喺海外遇到啲乜嘢麻煩，仲要指望佢嘅，死喺呢度確實係唔抵啊！你驚啦？睇落去唔似啊！裘天光就笑啦，我唔係驚啊，我係驚你有個閃失，我再見到林侯嘅時候點交代啊？放心啦，呢班人唔敢點嘅。但係莫小魚卻係接過咗話題，唔怕一萬就怕萬一。呢個人唔敢，唔代表其他人唔敢㗎。你啱啱都講咗啦，呢啲後起之輩唔係幾識得規矩，人一旦唔識規矩啦，乜嘢事都可以做得出嚟嘅。裘天光點咗點頭，你講得都啱，行啦，好地地嘅一場相聲搞到和咗，掃興。想聽相聲仲唔容易咩？有時間我哋去京城聽啦。德雲社嘅相聲而家好紅噶，到時候一定可以聽個夠嘅。好，嗱，呢個係你講嘅，到時候你如果唔喺度，我唔應承嘅。人老啦，就會越嚟越諗住細個時候嘅事。嗰陣時廟會上邊，我可以唔食唔飲，企喺嗰度聽一日嘅相聲，過癮。裘天光笑住講，莫小魚點咗點頭，同裘天光一齊出咗門。阿南喺前邊，莫小魚在後，裘天光喺中間。莫小魚佢哋三個出嚟之後，阿南去開車，莫小魚同佢一齊企喺門廳入邊等。但阿南佢冇將部車開過嚟。3分鐘之後，一部的士開到門口。阿南喺副駕駛嗰度坐住，裘天光眉頭一皺，但冇問乜嘢，直接上咗的士。莫小魚都係好奇怪，咦，佢唔係去開車嘅咩？
點解會打的嘅？的士啱啱轉過街口，後邊一部路虎好似飛咁衝咗過嚟。莫小魚聽到後邊尖利嘅輪胎摩擦地面嘅聲。師傅，開車幾年啦？莫小魚問的士司機啦。哦，10年啦。技術點啊？還可以啦。還可以？後邊嗰部車係衝住我哋嚟嘅，你如果想你部車冇事，咁就要揈甩佢啊，否則嘅話車毀人亡嘅事，我唔敢保證唔發生噶。莫小魚笑住講啦，司機亦都見到後邊死猛喺度追嘅路虎。如果係喺高速公路上邊，的士肯定唔係對手嘅，但呢度係城市街道，而且路上邊仲有其他好多嘅車。考驗嘅係技術，而唔係車嘅性能。的士司機啊咗一聲，下意識咁一揼油門。莫小魚一側身，幫住球爺綁好安全帶。車上嘅3個人都好無奈啊。跟住落嚟嘅事就只能夠睇呢位的士司機嘅啦。唉，阿南啊，呢部的士你喺邊度叫噶？技術咁好嘅，都就快頂得上 F1 賽車手咯。莫小魚就笑住講啦：唉，你過獎啦，我淨係對呢條街道比較熟啫，前邊就係漢鼎酒店啦。的士司機呢個時候都好興奮啊，望住一部部車俾佢揈喺後邊，好有成就感。車到咗漢鼎酒店嘅門廳，阿南帶住裘天光先入咗酒店，幾公里嘅路程，亦就係10幾蚊啫。但係莫小魚攞出1000幾蚊塞咗喺的士司機嘅手入邊。先生，咁太多啦。呢啲都係俾你嘅小費，多謝你冇停車將我哋揈喺路邊。走啦，多謝啊。莫小魚擺咗擺手入咗酒店，嗰部路虎車喺酒店門口呼嘯而過。莫小魚冇返自己間房，而係去咗裘天光嘅房。呢條老嘢估計亦都嚇咗一跳，唉，確實係嚇咗一跳啊！莫小魚行入房門嘅時候，裘天光已經坐喺沙發上邊，隻腳都有啲震啦。裘爺，你身體冇事啩？頭先部車開得確實係拋咗啲啊，估唔到津門嘅的士司機咁生猛嘅。唉，咁都係唔算得係乜嘢，如果唔係阿南，我哋而家估計都燒成灰啦。裘天光嬲爆爆咁講，莫小魚嚇咗一跳。咩意思啊？裘天光望向阿南，示意佢話俾莫小魚知到底發生咗咩事。我去揸車嘅時候，發現車底有定時遙控炸彈，只要我哋上咗部車，對方就可以通過遙控隨時令部車爆炸㗎啦。阿南就冷冰冰咁講啦。哇！莫小魚倒抽咗一口涼氣，我頂，自己差啲就飛咗上天咯。同呢啲大人物喺埋一齊，果然好兇險啊！喺車底安裝炸彈，咁樣嘅事都可以做得出嚟。睇嚟呢件事已經到咗白熱化嘅地步啦。唔得，聽日要嗱嗱臨走佬啊！莫小魚就算唔要嗰啲錢啊，都唔可以冒呢個險。頂佢個肺啊！裘爺，你話呢件事係唔係嗰個揾我哋嘅嗰個人做嘅呢？好難講，呢件事確實係好複雜啊！裘天光飲咗啖水，鎮定咗下就講啦：呢件事話咗俾英總知未啊？佢係呢度嘅地頭蛇，呢件事應該交俾佢處理啊！話音未落，就傳嚟咗敲門聲啦。阿南去咗開門，入嚟嘅果然係英康寧同埋蔣玉賢。佢哋兩個可能仲唔知道發生咗咩事，懵下懵下咁，見到莫小魚亦都喺度，就更加唔知道發生咗咩事啦。裘爺，發生咗咩事啊？英康寧就問啦。裘天光冇出聲，全部都係阿南講嘅。隨住阿南講出今晚嘅遭遇，英康寧簡直倒吸咗一口涼氣。呢啲人亦都太無恥啦啩！
生意歸生意，要黑社會叉隻腳埋嚟，咁算係咩事啊？而且居然敢對裘天光落手，呢件事玩大咗啦！舅爺，你打算點辦啊？應康寧驚魂未定咁問。裘天光擺咗擺手，阿南將手機遞咗過去，莫小魚以為係咩東東啊，控過去一睇，原嚟係阿南唔知道乜嘢時候今晚揾佢哋嘅嗰個男人嘅相，好清晰嘅。英總，你幫我搜集一下呢個人嘅資料，但係呢個人後邊仲有人。既然呢啲人唔識規矩，咁就要俾佢哋知道乜嘢係江湖規矩。本嚟我都喺度諗，生意歸生意，官場歸官場，但係佢哋而家諗住要用江湖嘅手段嚟解決呢件事，咁就簡單啦。你去辦啦，我聽日一早就離開津門，我仲唔想將呢副老骨頭留喺津門啊！裘天光嬲爆爆咁講。今集就到呢度結束啦，大家聽咗咁耐，你最中意邊個女性角色呢？歡迎大家留言討論，我哋下集見啦！應康寧同樣亦都好震驚啊，佢亦都估唔到事情會到咗呢個地步。但係裘天光如果喺津門出咗事，佢同樣係擔唔起嘅，所以仲係俾呢尊神快啲走為好啦。啊，舅爺，你放心啦，呢件事我馬上去辦，我一定會就呢件事討個講法嘅。應康寧就講啦，講完帶住蔣玉賢一齊出咗門。英總，你睇呢單嘢可唔可信啊？嗱，我哋喺津門啊，未試過咁噶，太離譜啦啩！蔣玉賢有啲唔信裘天光嘅話，所以細聲咁問啦。應康寧搖咗搖頭，唉，舅爺雖然對我不滿，但係唔至於演咁樣一場苦肉計。同我備車，我要馬上去見楊書記。呢件事佢如果再唔出聲，咁就真係要亂啦。而家都有啲夜啦喎，不如聽日先。蔣玉賢睇咗睇錶，哇，都已經9點幾咯喎，呢個時候去楊書記屋企係唔係太夜啦？應康寧呢個時候可以唔冷靜，但係佢唔可以唔冷靜嘅。唔好理幾點啦，呢件事如果唔處理好，會出大事嘅。佢哋揾裘爺嘅麻煩，咁係喺度殺雞俾猴睇。佢哋要震懾嘅係我去揾楊書記問下，佢如果理呢件事，我就繼續；佢如果唔想理啦，咁我就豁出去賠咗你幾千萬。呢啲人都係癲嘅。應康寧吟沉沉咁講，蔣玉賢無奈，只能夠送應康寧上咗車。佢本嚟諗住陪住佢嘅，但係應康寧考慮到裘爺嗰邊仲需要安撫，蔣玉賢一直都係大管家嘅角色，所以屋企要留人，亦都只能夠留佢啦。呢個時候，莫小魚行咗出嚟，啱好見到應康寧嘅車尾燈消失喺大門口，想講啲咩嘅，但話到嘴邊冇講出嚟。佢想叫應康寧小心啲，佢哋咁對裘爺落手，會將應康寧放喺眼入邊咩？呢班人黐鬼線啊！蔣玉賢嘆咗啖氣講啦，唉，見錢開眼呢個係人嘅本性，呢件事引得太多人注意啦。咁肥嘅一嚿肉，邊個唔想伸隻筷子埋嚟啊？再講啦，呢啲嘢唔攞白唔攞，可以講只要喺英總嘴入邊搶出嚟，咁就同白汁差唔多啦。係啦，睇嚟聽日去落京嘅事仲有變數。你點睇啊？我隨便啦，我同你講咗啦，我自己去都得。我準備一早同裘爺一齊去機場，佢返香港，我去唐州啦。
你如果冇時間去落京嘅話，嗰邊我會講下嘅。褪後一段時間應該冇問題嘅。咁好，我再睇下情況，爭取可以同你一齊去。呢樣嘢交嘢冇熟人帶住嘅話，可能都幾難噶。莫小魚擔心嘅事，應康寧同樣喺度擔心，但係佢認為呢度係津門，自己好歹亦都算係津門嘅一個人物，應該冇人敢對自己點嘅。嘿嘿，但係佢諗錯咗啦。喺有啲人嘅眼入邊，規矩從嚟都係用嚟破壞嘅，而且佢部車係奔馳防彈轎車，係佢喺德國專門訂製嘅。如果唔係開住呢部車，佢亦都唔敢咁晏喺呢個骨子眼上邊出門。但如果有人想要琢磨你，咁你有再多嘅武器裝備都係白搭，因為針對你嘅每一道防禦，佢哋都做咗一一嘅破解。以有心算無心，呢件事就好容易成功啦。拐過前邊嗰個路口就到咗市委家屬院啦。應康寧計定冇人敢喺呢度喐手，呢度將係對津門市委嘅直接挑戰。但呢個時候，司機卻嚟咗一個急剎車。咩回事啊？應康寧即刻問啦。益總，前邊有部集裝箱車啊！司機即刻答：倒車，換一條路。應康寧迅速做咗決定，此路不通就換一條路，否則等喺呢度就係等死。邊個知道等陣會出現咩事啊？北方嘅冬天，路上行人好稀少嘅，呢條路更加係一個人都冇。雖然路燈好光啊，但係應康寧呢個時候嘅心入邊佢係好涼。佢即刻攞出手機去打蔣玉賢嘅電話啦。哎呀！但好驚訝咁發現手機冇信號，司機開始急速倒車，但就喺倒車嘅過程入邊，堅固嘅奔馳車發生咗劇烈嘅碰撞，因為司機嚟唔切剎車啊，撞咗喺後邊駛過嚟嘅推土機上邊。呢個就好似一個謀劃已久嘅陰謀，目標正係應康寧。呢個時候可謂係呼天不應，叫地不靈咯。奔馳嘅後車廂入咗裝載機嘅車斗入邊，應康寧已經覺得自己部車好似俾人舉咗起身啦，但其實只係後車輪俾人舉起咗。雖然呢部車係四驅，但淨係前輪轉動，司機都冇計可以將部車喺裝載機嘅車斗嗰度走甩噶。頭先擋住去路嘅集裝箱車呢個時候倒翻轉頭，打開咗後邊集裝箱嘅後門，等住裝載車將部奔馳推入集裝箱入邊。應康寧呢個時候萬念俱灰，估唔到會出呢種事，但係佢係一個有腦嘅人，就喺呢個危機時刻打開手機錄像，將最後嘅呢一幕錄咗落嚟，打開玻璃窗，將部手機抌入咗路邊嘅綠化帶入邊。呢一切都係喺部車即將俾人推入集裝箱嘅時候完成嘅，亦正係因為呢個動作救咗佢條命。唉，不過呢個係後話啦。隨住轟隆一聲，集裝箱嘅門俾人關咗。雖然奔馳車入邊嘅燈仲着住啊，但呢個時候應康寧嘅心砰砰砰砰死猛喺度跳，唔知道到底係邊個操作呢件事呢？凌晨3點幾，莫小魚俾敲門聲驚醒咗，睡眼惺忪咁開咗門，發現係蔣玉賢。佢一身寒氣，推門入咗莫小魚間房，撻着燈。啊，做咩啊？出咗咩事啊？應總出咗事啊！人又唔見，又聯繫唔到，就連手機都打唔通啊！都唔知發生咩事。蔣玉賢好急咁講啊！點可能啊？佢唔係去見領導啦咩？一直都冇返。弊就弊喺呢度啦！我唔放心，頭先親自去市委家屬院噶，但係嗰個門衛佢話今晚都冇見過應總部車啊！你話死唔死啊？我聯繫個車廠嗰邊噶啦，佢哋話定位唔到啊，
都唔知架車去咗邊。英總架車定制噶，為咗安全起見，24小時都有監控噶，點會話冇就冇噶？蔣玉賢越講越激動，到咗後嚟又企咗起身，來回咁行嚟行去。但係莫小魚都冇計噶，唔通佢哋對付球爺唔得，反而開始對英康寧落手咯？唔會咁囂張啩？畢竟球爺係外來戶港商，嚇一下就算啦。但係英康寧係本地嘅企業家，上市公司嘅老闆，佢哋竟然咁唔顧後果咩？今集就到呢度結束啦。大家聽咗咁耐，你最中意邊個女性角色呢？歡迎大家留言討論。我哋下集見啦。咁點辦啊？只能夠先報警咯。已經報咗警噶啦，佢哋乜鬼嘢都做唔到。不過球爺部車就檢查過啦，冇你哋講嗰啲炸彈喎。冇，莫小魚亦都一窒啦。點可能啊？喺嗰種情況之下，莫小